大家好啦，今日介紹咁應該都係好耐冇拍片啦。咁今日咧就介紹呢兩個大嘅。咁其實咧呢兩個係一模一樣噶啦，咁只不過太大咧，只係裝咗喺兩個盒度啫。係咯，可以見到啦，佢非常之大啦。好好篤啦，咁佢拉布係拉到超大啦。係咯，咁好篤，好拉布，而且咧都好好拉啦 ，cleaner 都好靚嘅啦，可以見到。咁係咯，係咯，咁我下一條片咧，我會去泡泡海度度假啦。咁咧嗰度好靚啦。咁咧仲有咧呢次咧會有你叫我做啦。係咯，咁可以叫我做乜都得，但係唔好太過過分嗰啲就得㗎啦。係咯，咁呢次條片就到呢度啦。咁咧，因為嗰條片喺深圳，所以冇 WiFi 上傳啦，所以咧要過多幾日返到香港先可以上傳返俾大家睇啊，所以好對唔住啊。呢次條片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